老婆，等陣先，唔經唔覺咧，我哋已經拍咗拖10年啦。喺呢10年入邊，有好多好開心嘅時候，亦都有啲好唔開心嘅時候。我知道大部分都係我帶俾你嘅。咁啊，我記得我哋啱啱喺埋一齊嗰陣時，我拍一套劇，揸電單車炒個車入咗醫院。你唔單止喺醫院度日日都陪住我，我出咗院嘅時候要洗傷口，咁我唔係太方便成日去醫院洗傷口，所以你每日都幫我洗傷口。你唔怕個傷口恐怖啦，又唔怕揦渣，成日都幫我，每日都幫我洗。其實嗰陣時我真係好感動。都應該唔係咁多人可以做到呢一 part， 何況我哋係啱啱喺埋一齊嗰陣時。之後咧，到我喺人生最低落嗰段時間，你唔單止要對住一個冇嚟神氣嘅，同埋日日借酒消愁嘅男朋友，仲要幫我面對外界嘅好多壓力。我亦都知道你係好辛苦，但係你喺辛苦入邊都諗咗好多嘢，好多活動啦，好多健康嘅運動俾我去做，令到我冇時間去轉牛角尖，或者諗啲唔開心嘅嘢。我呢啲全部都知道嘅。呢段時間我真係好多謝你，冇咗你都唔知點過嗰陣時。我曾經應承過喺你爸爸面前應承過你，我會照顧你一生一世。今晚多謝你，多謝你俾機會我開始兌現呢個承諾，多謝。